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整湯圓啊！我呢啲係煎米粉，上一次整剩我整埋佢。一下我攞個嘢過嚟裝好佢先，攞個碟啊，放返少少粉喺個盤底，攞嚟砌，倒住咁多先，唔夠先至再落。我而家加返少少油落去啦。跟住我哋就要搓好個粉團㗎咯，不過好辣啊！拎到隔離搓啦。好，我哋搓好個粉團，而家嚟整開佢一個一個。冬至啦，諗返起啊，以前喺鄉下啊，我媽時時都係一到冬至嗰日咧都整湯圓食啊。但係咧，我哋整湯圓食咧，多數係整鹹湯圓啊。但係好多地方啲人咧係整甜湯圓啊，佢哋係用糯米粉整成個團，跟住咧就整開佢，塞啲糖喺入邊，再包起身。但係我啊食慣咗，由細到大食慣咗係煎米粉湯圓啦，所以我都係整返煎米粉湯圓食咯。好多地方都係整甜湯圓咯，即係各處鄉村各處嚟咯，都唔好多地方都唔同咯。唔知你哋鄉下又興啲乜㗎咯？有啲冬至嗰日呢，整好大餐食嘅，有啲人嗰啲風俗啊，有啲地方呢又整嗰啲五色湯圓啊，即係攞好多種顏色咁樣砌嗰啲湯圓，有啲係用番薯啊、芋頭啊咁樣攞嚟砌啲粉攞嚟做湯圓。我唔係幾識砌嗰啲粉啊，所以
冇啲人揩到咁靚。有啲人揩到啲粉好靚，我又唔識啊。以前鄉下多數係我媽佢哋揩粉。我都係打電話返去問我媽，啊啲粉點樣整啊？點樣整成個團咁樣啊？咁咪攞嗰啲湯圓我又識喎，細細個都係我媽佢哋揩粉，我哋就將嗰啲粉團仔啊攞完佢咁咯。好啦，搞掂攞完啦，整好晒啲湯圓，跟住我哋就開鑊煮佢啦。湯圓都好，有得一解享受啊！攞過去煮啦。好啦，我哋就已經準備好晒啲材料啦。呢啲都係以前鄉下有嘅準備好嗰啲嘢啦。鄉下呢係用嗰啲魚滑，我用呢啲呢係之前自己用魚呢斬肉餅斬成未食晒，我擠喺 freezer， 依家攞出嚟切開一粒粒攞嚟用啦。有臘肉啦、魚餅啦、蝦米啦、嗰啲乾葱啦，準備呢嗰啲瘦肉粒啦、豬肉啊，同埋蘿蔔。蘿蔔你鍾意食可以放多啲，唔鍾意食嘅放少啲咯。嗰啲係以前鄉下整湯圓必備嘅。我依家喺呢度加多幾粒係ham肉啊，香啲啊。好啦，而家去鑊煮下啲嘢先。放啲乾葱，我要去抽氣啦。跟住放啲臘肉啦，都係自己曬㗎啦，臘肉包佢啦，放幾粒蝦米啦。幾粒香啦，因為啲香呢好快爛啦，所以我切咗大粒一粒，都係想攞佢嗰個香味啫。放埋啲魚餅落去。啲豬肉好易黐鑊仔，我所以放翻多啲。放蘿蔔啦，跟住呢，放嗰啲第二早煲好嗰啲雞湯。放翻多少少，
果你啱先啲雞湯冇放鹽咧，你依家就要放鹽啦。放翻啲鹽落去啦。跟住咧，煲腍啲蘿蔔，我哋先再放湯圓。煲嗰時咧，我哋就將佢洗淨佢，呢啲陣間先放。腍啦。跟住咧，我想滗起啲蘿蔔啊，因為啲蘿蔔壓咗好多地方，我滗起啲，等滾起啲湯圓，我先至再放翻啲蘿蔔落去咯。煲滾啲，因為我鍾意食蘿蔔，所以我放多啲蘿蔔落去啦。滾啦，跟住咧將啲湯圓咧放落去，煮翻熟佢，我哋再放翻啲蘿蔔落去。如果蘿蔔唔滗起咧，因為太多蘿蔔唔滗起咧，佢會晾住啲湯圓咧，冇咁好咯。所以我要煲熟啲蘿蔔之後，我再滗起佢。而家由佢煮啦，煲兩滾佢就得㗎咯。滾咧又炒佢，由佢繼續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加翻啲蘿蔔落去得啦。加翻蘿蔔咧，我再煲翻滾佢，跟住加啲芫茜葱，就有得食㗎啦。放啲芫茜葱落去啦。OK 咗，我哋滗起佢就有得食啦。鍾意大碗就大碗，細碗就細碗啦，隨你自己滗啦。湯圓 OK 啦，煮熟啦湯圓。你鄉下係唔係咁樣嘅呢？你見到呢碗湯圓有冇令你諗到鄉下嗰時阿媽嗰啲味道啊？我哋鄉下就係咁樣煮湯圓㗎啦，唔知你哋呢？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